起碼你踩油嗰下，你掂啊係，你知道嗰個速度係可以掌握到個時間。好啦，我哋一出啦。嗱，平時一出嗰下咧，我相信有唔同嘅而家。係有快咗。係，起碼唔使有少少等啊嘛，等咗先喐佢。而家不停咁翻腳啦嚇，收油俾油嗰下啦，完全可以話跟到隻腳行啦，係咪？係可以。OK， 咁啊，一直上啦，咁啊試下我哋再快少少啦，係嘛？加速力都大咗。加速力大咗啊？係加速力都大咗，好似快去快咗。OK。即係譬如話，我平時我加速咁樣，可能需要唔知幾多秒嘅，咁佢而家就好明顯係短咗啦個時間。係縮短咗時間，快啲去到你目標速度。係冇錯。OK，咁我前面嗰度啦，轉出去啦，跟住直落咧，我哋就會試到一個大嘅迴旋處。出迴旋處嗰陣時有冇呆到啦？我哋一路直去。咁有個平時出迴旋處架車會唔會話要預多啲時間啊，俾佢等咧？又冇乜點留意呢一 part。OK， 唔緊要，我哋試下睇下一陣間有咩分別。可能有啲客又會諗住架車慢啲嘅，咁啊會等冇乜車嗰時先至出嘅。咁而家就掌握個時間應該會比較充裕啲啦，同埋可以適應到，可以掌握到。好啦，冇車出啊！我兜翻個圈去翻轉頭，我先入，一路轉，一路轉，係啦，跟住呢架出，係啦，好，跟住我哋 keep 住左手邊上車，直去到下一個燈口，轉左，好，咁啱啱出迴旋處個感覺點樣啦？起步快咗，即係都係嗰句，都係比起圍嘅時候係比之前係爽咗。OK。Hi 市安裝，起步加速都爽晒啊！油門反應亦都可以做到同步加速，令到上車更有力啊！歡迎查詢可以 WhatsApp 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德國 DT System 香港代理。